做好人呢唔係真係咁好嘅啫，好人呢係好容易生 cancer 嘅。自細到大，不論係學校定係屋企，通常父母定還是老師最政治正確點樣去教一個人呢？就係教你要做一個識得體諒人嘅人，要識得樂於助人，要識得包容別人，蝕底少少唔緊要噶，忍耐一下啦，要識得讓人啊。咁但係其實呢，如果你活到有翻咁上下年紀嘅話呢，相信呢唔多唔少你都會同意，如果你真係完全毫無保留咁樣用以上嘅價值觀做人，或者處理你嘅人際關係嘅話呢，你係會活得好辛苦嘅，你係會搞到自己五勞七傷嘅，因為你咁中意蝕底啊嘛，你咁中意體諒人啊嘛，咁你就會吸引埋好多俾機會你蝕底嘅人噶啦，同埋好多要你體諒佢嘅人噶啦。我覺得我哋實在呢係需要對於真正嘅善良啊，要有一個好清晰嘅定義咯。如果唔係嘅話呢，一方面我哋想做好人啊，但係另外一方面呢，自己會過得好辛苦咯。咁但係咁樣講係咪真係叫你去做壞人呢？咁其實又唔係。咁今日呢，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書名呢就係叫做《好人只會越做越委屈》啊。我哋可以試諗一下，如果你真係想對一個人好嘅話，可能嗰個係你嘅好朋友啊，你會想佢點呢？起碼好肯定嘅嘢就係你肯定唔會想佢蝕底先啊。咁如果你真係當正你自己係好朋友嘅話，你又點解成日容許自己係做蝕底嗰個呢？成日要包容人嗰個呢？之前呢，聽一位朋友呢分享咗一個我覺得好好嘅講法嘅，就係譬如呢，一啲做化妝師啊、攝影師啊、平面設計師嘅人呢，會好常見一個現象嘅，就係會有好多朋友啊嚟到揾你拍爛檔，可能呢就想揾你白嫖啊，即係要你幫佢哋手，但係呢就唔俾錢嘅，或者呢真係俾得雞碎咁多咯。咁有一個講法好正嘅，就係話如果你真係想揾呢啲朋友幫手嘅話呢，請你唔該俾 full price plus tips， 即係話你係咪真係重視呢個朋友啊？你重視佢嘅話呢，唔該你揀人哋最貴嗰個 plan， 仲要俾 tips， 就唔好喺度問人哋呢，咁熟有冇得平啊，有冇得攞個 discount 啊？咁你咁樣做嘅時候，你又真係幾重視呢個朋友呢？即係特別喺度講，唔係話你街外去揾一個人幫你做，而係真係你一個你重視嘅朋友。因為好多人呢，口講就話好重視呢個朋友，咁但係一講到俾錢呢，就喺度耍手擰頭左度右度，逢係一講到錢呢，就係最容易觸動到一個人嘅神經噶啦。好多真性情呢就現晒形噶啦，口講話點樣對你有幾好，點樣欣賞你重視你，但係如果要佢使多1蚊都喺度咦哦嘅話，咁其實有幾重視啫？想喺度拗着數啫嘛。如果我要請朋友幫我影相啊、畫畫啊，定係做咩 training 啊，我一定揀最貴嗰個 plan， 搞掂完啲嘢之後，仲要主動去請人哋食花餐好嘅，當係答謝人哋幫手，就唔會喺度問人攞 discount 咯，喺度拗，喺度問有冇得平啲啊咁樣。你想人點樣答你啫？人哋唔使開飯噶，人哋唔使交租噶，人哋冇屋企人要養噶。一個真正珍惜你同埋對你好嘅人呢，係會用真金白銀尊重你嘅專業同埋你嘅技術嘅。咁但係呢，有陣時有啲做攝影嘅朋友、做化妝嘅朋友或者做平面設計嘅朋友，可能就會覺得唔好意思啊，唔使收錢啦，唔緊要啦，一場朋友啊，當我新人俾我學下嘢啦，儲經驗啦。如果一旦真係咁樣諗嘅話呢，初初你都可能唔覺有啲咩嘅，但係做下做下，久而久之呢，你係會做到好委屈嘅，你慢慢會做到好討厭自己，好憎自己嘅。你咁樣咧喺度作賤緊自己啊，自己都唔識珍惜自己啊。即係我聽過某電視台啊，出俾佢哋啲藝人同事嗰啲糧啊，係少到離晒大譜嘅，即係仲覺得好似係皇恩浩蕩啊，我俾緊機會你咁樣嘅。咁如果有啲人唔識諗嘅話呢，喺嗰間電視台嗰度做藝員啊，自己如果都係普通家庭嘅話，咁我生活真係會過得好淒慘、好缺乏噶。其實呢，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啦，cancer 咪就係咁樣嚟嘅咯。尤其是女性啊，嗰啲乳癌啊、子宮頸癌啊，就係咁樣屈出嚟噶啦。因為女性呢，喺好多唔同嘅文化，尤其是係華人文化，成日係被定型做一個乖女嘅角色啦、聽話嘅角色啦、要識照顧人嘅角色啦，即係有啲咩豬頭骨都要去啃咯。又重男輕女啦，男仔就唔使做家務嘅，男仔就翹埋雙手咧等食嘅啫。女仔啊，女仔要幫手噶。呢啲咁嘅 bullshit 咧，如果我哋唔睇清楚嘅話咧，女性咧係好容易咧不自覺地係會成日走咗去做好人，亦都會
委屈咗自己咯。但係依家都2026年啦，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唔係再係咩女唔女人男唔男人噶啦，所有嘅關係嘅基礎都係互相尊重，大家可唔可以雙贏或者平等啊嘛？即係喺唔同嘅場景咧，都有好多呢啲嘢發生噶。譬如就係職場啦，成日 O 師傅會叫你唔好怕蝕底啦。家庭頭先講咗啦，成日覺得女人就應該要點，要三從四德，個老公出去偷食都要忍，仲要幫佢做家務。又或者有啲情侶呢，即係男又好女又好啊。男嘅話你係好容易會做個兵啦，女嘅話有啲貼埋錢養個男朋友，個男朋友唔做嘢噶，跟住呢，如果你有一日唔俾錢佢呢，你好似得罪佢咁噶，仲惡過你噶，好似你唔啱咁樣噶。咁但係當如果我哋冇睇清楚呢個局面嘅話呢，其實自己走咗去做好人啊，自己都有個責任咯。我哋要去了解清楚點解自己可能會有咁傾向一定要做一個好人嘅呢個心態呢。咁其實原因呢，不外乎都係好驚俾人拒絕啊，好驚得罪人啊，好驚唔好意思咯。即係如果有啲人無啦啦問你借10皮嘢，如果一個心理健康嘅人，有界線嘅人呢，你唔想借嘅話，你好容易就拒絕到人嘅。但係如果係所謂一個好人嘅話呢，佢可能要精神內耗翻幾日呢，佢都係拒絕唔到對方嘅，可能會諗好多嘢啊，咩一場親戚啊，哎呀佢以前啊都好錫我啊咁樣啊，如果唔借嘅話，以後見面會好唔好意思啊，會面咗咗啊。即係首先係人哋嘅問題啦，但係唔知點解係會搞到自己咧係好辛苦嘅。又或者咧有陣時咧一啲嘅好人咧都係會同情心泛濫嘅，即係稍為啊見到對方可能有少少唔方便嘅時候咧，已經係會俾埋條命對方咧係去幫佢咯。咁當然一方面都顯示到你有一個做人之心啊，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好容易係會俾人呃噶。即係人哋可能如果老奸巨猾一啲嘅話，睇到你呢個弱點啊，咪喺度扮慘咯，博同情咯，誇大啲嘢嚟講咯，博你俾錢佢或者幫佢唔知做啲咩啫嘛，跟住你又信到十足，咁咪會俾人利用咗你嘅善意咯。所以其實真正嘅善良嘅定義呢，係需要有智慧咁去理解嘅，唔係話見到人好慘就去幫佢噶，亦都唔係話如果我唔做一啲嘢嘅話呢，我就係一個唔好嘅人咯。真正嘅善良呢，其實就係即使對方有啲咩問題都好，有啲咩困難都好啊，你都深信對方呢係有能力自己搞得掂咯。即使佢好似表現到好慘咁樣，你係唔需要蝕底嘅，亦都唔需要委屈任何嘢嘅，你係絕對有權就咁褪後轉身走噶，亦都冇人有資格夾你咯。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嘅就係呢個世界上係冇一個人咧係可以改變到另外一個人或者拯救到另外一個人嘅。可憐之人都必有可恨之處啦。所以咧睇完呢本書咧，我實在咧好想鼓勵大家咧，要做翻一個有界線嘅人咯，亦都要做一個有原則嘅人咯，同埋要做一個理性嘅人咯。當遇到有啲情況幫與唔幫，都可以尊重翻自己嘅意願咯，唔需要咁有愛嘅，亦都唔需要對人好有同情心嘅，亦都唔需要對人太上心咯。即係寧願你真係可以自私一啲，都唔好做好人咯。當你唔去做拯救者嘅時候呢，就自然唔會有一個加害者或者受害者喺度噶啦，話知佢啦。